A mind wants to forget, but a heart will always remember. 石头记里面咁唱嘅，纷纷扰扰作假，春宵暖暖变卦，真真假假，花色香街看化。人生苦短，人心难测。由我今日下昼起身到而家，其实心情都系麻麻地。但系由于我每晚都做节目，对网友系一种承诺嚟噶，所以咧，我今晚揾咗朱主席同埋达成一块陪我共度今宵，一齐怀缅一下我童年回忆，达明一派好多嘅经典金曲。Are you ready？有请朱主席。你以目光感受浪漫宁静宇宙，总不及两手轻轻满身漫游。再见日光之后，欲望融掉以后，那表情会否同样温柔？依恋情迷极易流逝，难耐这夜春光浪费。难道你可遮掩着身体来分享一切？越是期待越是美丽，来让这夜春光代替。难道要等青春全枯萎至得到一切？喂，多谢晒朱主席，你可以翻去啦，系啦，系啦。咁我又讲下阿黄耀明啊。咁其实咧，讲下佢嘅 biography 啊。佢喺1981年啊，第十期嘅无线艺员训练班啦。啊，佢著名嘅同学，咁啊，佢同学之中咧有好多好叻嘅人嘅，大家知唔知边个边个咧？就系呢个刘德华啦、吴嘉丽啦、梁家辉啦、戚美珍啦、张之亮。咁啊，张之亮其实之后咧，亦都系成为咗一位好出色嘅导演啦，即系亦都系参加过陈可辛创立嘅公司 UFO 啦咁样。咁啊，拍咗其中一部嘅嗰间 UFO 嘅拍咗一部，大家都好熟悉噶啦，就系金枝玉叶啦，阿妹姐同埋阿余荣仪都有份啊，哥哥啊啲咁样吓。系啦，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咁樣。咁啊，張之朗即係佢哋左頭都係即係同過陳可辛佢哋一齊合作噶啦。仲有一位嘅同學咧，就係徐錦江啦。咁啊，喺1983年咧，喺佢畢業之後咧，佢就喺呢一個無線啊嘅婦女新知啦，又或者呢、這、一個嚇、啊、炒菜啊，唔係，原來咧佢喺婦女新知同埋呢個香港早晨啊擔任咧呢一個助理編導，即係 PA 咯。production assistance 咯，系嘛？咁咧，跟住咧，佢就轉咗去一間廣告公司，擔任咗呢一個製作助理啦，咁樣。咁啊，所以咧，英雄莫問出處啊！咁其實原來咧，佢自己做緊呢一啲咁嘅工作嘅時候咧，原來佢係一個咁 talented 嘅歌手嚟嘅。咁啊，即係我好似我同你大家講過啦。一個國際喺荷里活嘅導演啊 ，Quentin Tarantino 啊，昆倫啊咩？我唔識中文嚇。咩添？昆倫天奴啊 ，Quentin Tarantino 啦，咁啊，亦都係Q Bill 啊，一二啊，即係佢好中佢好中意香港嘅電影嘅，成日睇吳宇森嘅電影啊。咁啊嗰陣時咧，佢咧就喺呢一個錄影帶嗰度做員工啊嘛。咁但係不停咁樣睇片啊。仲有一個就係譬如韋家輝啦，以前細細個嘅時候屋企好窮啊，咁啊走去個戲院嗰度喺個戲院嗰度咧，大位嘅咋，咁啊成日都喺個戲院嗰度睇咗好多，即係中西唔同嘅電影啦咁樣，咁啊學咗好多竅啦，亦都係喺佢人生啊好多嘅經歷啦咁樣，所以先至咧成為咗日後咧寫咗好多好即係犀利啊，譬如大時代啦，仲有呢一個嘅義不容情啦，呢一啲劇本咧都係佢監製同埋呢一個編導啊嘛，韋家輝係咪？咁所以咧英雄莫問出處嘅，咁啊好似呢一個黃耀明，佢初頭都係讀呢一個訓練班啦，但係冇做咗演員，走咗去做呢一個助理編導啊，或者廣告公司嘅製作助理咁樣。咁啊，然之後咧，佢亦都係唔甘心就咁做住呢一啲咁嘅工啦。我點樣講呢啲咧？其實我即係希望亦都因為阿影兒嗰啲咁樣嘅關係咧，其實咧一次又一次咁樣證明咧，無論啊而家嗰個時代啊發生緊啲乜嘢都好咧，如果你真係要去追夢嘅話，不妨去嘗試一下咯。係首先踏出第一步先咯，係咪？我自己覺得咁樣啦，所以咧 never say never 好。OK， 咁樣咁喺1984年咧，佢就去咗商台嗰度啦，擔任呢個唱片騎師啦，咁啊主持呢一個早晨星期一
即係係電台節目嚟嘅嚇，喺呢一個商台度。八四年喎，哇大佬咁，即係嗰時我好 Q 細個咋嚇。咁啊，名曲名曲晚唱啊，仲有嚇佢喂佢特別 highlight 喎，佢話嗰時係好。嗰陣時好流行嘅喎嚇，咁我唔知啊，可能問翻我啲阿哥家姐會知啊。咁啊，仲有呢一個突破時刻啦，咁樣係啦。咁啊，1985年咧，阿劉爾達咧嗱講啦，就講佢哋兩個點樣組成呢一間公司啦。咁咧就1985年咧，佢咧就阿劉爾達經過呢一個搖擺雙周刊。啊！搖擺雙周刊啦，當時咧應該仲有一本咧，即係已經係好耐嘅，即係舉辦咗好耐，叫做電影雙周刊啦咁樣。咁啊講好多除咗即係唔係好似而家咁膚淺㗎，就咁啊整即係派台歌，然之後咧就派上去 YouTube 嘅一個 view。咁啊唔係咁嘅，其實以前咧好多文化人咧會將一啲音樂啦，又或者將一啲電影啦，係寫好多歌評同埋影評嗰啲咁樣，比較有深度啲嘅嚇。咁啊係啦，出咗呢啲咁樣嘅雜誌啦，然之後佢咧劉爾達咧就喺1985年咧刊登咗一個廣告，係尋找歌手㗎嚇。咁啊當時黃耀明咧就前去。即係試下啦咁樣，咁啊一拍咧即合啦。咁當時咧佢點樣咧？佢哋咧就約埋一齊咧，就去咗銅鑼灣一間嘅天后嗰度啊嘅百樂戲院啦。咁啊嗰度咧有一個即係類似 studio 啊或者點講啊工作室嗰啲咁樣嘅。咁當時咧阿黃耀明咧帶住兩張唱片，帶住兩張唱片咧就嗰張唱片咧，喂我要揾翻先，哇太多資料啦嗬。系啦，佢带住两张唱片去试音嘅，因为咧佢刘以达 recruit 啊嘛，即系类似喂登广告，你睇下边个有兴趣做歌手咁样。咁啊，当时咧黄耀明带咗两张唱片，一张咧就系 Michael 点讲咧 OK， George Michael，George Michael 嘅 Careless Whisper， 你哋一定听过啦，系咪先？咁啊，另外就系 Culture Club Boy George 嘅咩 Color 唔知咩。係啦，咁啊當時咧，因為咧嗰個年代咧就係有 Depeche Mode 嘅嚇，如果你哋係因為我好多網友咧都應該係嗰個年代啦咁樣 ，Depeche Mode 啊，係咪有一首歌叫 Stranger Love 啊？係啦，咁啊總之，但係咧我諗最多人認識嘅就係 Careless Whisper 啦。喂，阿朱主席你行出嚟啊 ！I feel so unsure as I take your hand.And lead you to the dance floor As the music dies Sometimes something in your eyes Calls to mind a silver screen And all is sad goodbyes I'm never gonna dance again Guilty if it have got no rhythm Though it's easy to pretend I know you're not a foolShould have known better than a cheated friend I would waste the chance that I'd been given So I'm never gonna dance again The way I dance with you Wait, 阿朱主席你可以走其實我很肚餓沒有氣場是啦喂多謝曬下是啦 OK 喂繼續講先係啦，嗰陣時佢咪帶住呢兩張唱片咯，即係佢帶咗George Michael 嘅 Careless Whisper 啦，一張唱片啦。因為咧點解佢揀呢兩張唱片咧？一個就係 George Culture Club 嘅 Boy George 嘅 Careless by Numbers 啊，我喺第二度啊見到佢唔係啊隻碟咧，唔係呢個名嘅嚇。總之呢兩張唱片，咁當時點解佢要決定攞呢一張唱片去試音呢？咁啊，因為咧佢哋黃耀明就講啦，佢話帶呢兩張唱片嘅原因係可以展示到佢嘅唱功，因為即係George Michael 唱歌咧有時候有啲假音噶嘛，喺 Careless Whisper 咁啊，雖然啊朱主席唱唔到啫，但係事實上人哋咧係事實上呢首歌咧就係唱得好好，係啦。咁啊，但係咧黃耀明咧一見到呢一個劉爾達嘅時候咧，覺得咧佢係嗰啲 nerd 啊或者geek 嘅。如果住喺外國嘅朋友知道咧，人哋話你 nerdy 咧，即係話你係好似如果照英文翻譯中文咧，就話你啲怪胎。咁但係其實咧，你套用翻咧而家香港嘅潮語咧，即係話你係讀 error 咁樣啦。嚇咁啊話佢咧，其實咧玩咧好多種唔同嘅樂器嘅，即係劉爾達本身咧係好 talented 嘅嚇。咁啊原來咧佢亦都咧組 band 嘅時候咧，佢劉爾達咧，佢係俾過啲相片咧，即係年青少少嘅相片咧，俾黃耀明睇咧。原來劉爾達都留過長頭髮嘅，即係可能佢玩啲 rock 友嗰啲咁樣咧，都係留過長頭髮咁啊，所以奇撚怪怪，係啦。
这个咁啊达明一派咧，咁啊制造呢一个香港啊神话啦，喺佢哋初期嘅时候咧，其实佢哋啱认识嘅时候，喺呢一个二十世纪八十年代嘅时候啦，成立咗呢一个流行音乐嘅组合啦，咁样啊一个就系达，一个就系明啦。咁啊，1984年嘅时候咧，一个冬天咧，当时呢一个刘尔达咧就系呢一个玩地下音乐嘅。咁啊，地下音乐有咩特色咧？啊，地下音乐咧就系、是、地下嘅即系团队咧有一种咧表达咧感情嘅方式啦，以地下嘅文化咧去表现嘅。咁啊，同呢一个主流音乐咧系另外一种嘢嚟嘅。总之就唔系主流音乐啦，系咪先？咁跟住咧，地下音乐咧亦都系大咁样去反对咧啲商业化嘅包装啦，强调作品嘅思想性，即系话咧你歌里面咧系有啲咩意境啊，有咩意思啊咁样啊，同你啲就纯粹咧情情塔塔嗰啲嘢咧系唔一样噶吓。咁啊，追求咯音乐嘅语言咧嗱。音樂有音樂嘅語言嘅，譬如好似我嘅好朋友咁樣啦，即係佢教到我好多關於電影嘅嘢，咁啊讀電影，因為佢喺美國讀完電影翻嚟噶嘛，咁啊翻嚟之後佢都係做電影導演嘅，跟住佢就入咗即係電視台做咗一陣嘅幕後，然後再去呢一個電影嗰度做幕後啦。咁我咁多年同佢做好朋友咧，佢一教咗我好多關於電影嘅嘢啦。咁啊，所以咧電影有電影嘅語言啦，譬如話讀電影嗰啲人咧，一定會睇兩套戲，一個就係《發條橙》啦，係咪？咩《Clock》咩？《Clock Rich》咩？《Clockwork》。Clockwork 啊 ，Clockwork Orange 啊，系咪一套？总之系中文叫发条铲啦。另外一套咧就系大国民啦，Citizen King 嘅系嘛，系啦。咁如果你话读电影嗰啲人咧，一定会睇过呢两部片嘅，就系睇嗰啲嘅电影语言啦咁样。咁啊，而家咧其实咧有好多嘅仲喺度工作紧嘅，我相信佢哋咧无论系对去外国读完电影翻嚟啦，又或者系喺香港嘅演艺学院读啦咁样，其实佢哋咧你睇到佢哋即系睇电影唔单止话净系去研究啊，佢嘅对白系讲呢一样嘢咁样。咁点解我觉得？睇電影學除了有一個欣賞的角度之外，另外亦都可以訓練到一個人咧。因為咧，你可以由嗰、那個裡面嗰、那個影片裡面嗰個角色咧，你可以點講啊？留意到佢嘅身體語言啊，或者佢對白嘅含義啊，或者嗰、那個演員啊點樣嘅演繹啊，導演想發即係點講啊？有咩 message 咁樣啊？可以係好多空間嘅咁啊同埋咧。電影是其中一種藝術啦，如果你不以藝術的角度去看的話，其實也有很多 message 可以在那裡學到的。所以呢這麼多年來呢，我自己呢即除了喜歡聽歌之外呢，即我想即我喂巨蟹座當然喜歡下一期，下一期做什麼呢？當然看很多電影和煲很多劇啦，不用自身要經歷了這麼多人生的起起跌跌，很多東西都在電影和劇集裡面可以學到啦。都如果你看外語的話，也可以即增加你自己豐富的語言這樣啦，這一件事跟大家分享一下啦，是吧？跟著呢，好啦，當時呢即他這個黃耀明，他剛才跟你說他是在這個商台做了 DJ 啦，因為他兩個呢就一拍即合啦，即初頭呢他們也都是一見面的時候大家試音，咦都大家原來啱 channel 咁樣，咁他們呢就一拍即合之後呢，就同這個在香港的音樂的歷史地位呢，是跟這個 Beyond 和 Radius 啊，還有這個太極呢是齊名的，一樣呢都是這麼受歡迎的在他們那個年代。咁大家都覺得呢他這個的這對的組合啊，各自呢都是有他的天賦音樂天才啦，是不是？一個就唱歌好啦，同埋一個就搞音樂同埋唱歌即係嗰、那個樂器啊方面啊，編曲方面都好好。咁跟住呢，因為呢當時黃耀明喺呢個商台做㗎嘛，咁佢知道呢佢就識咗呢一個嘅劉爾達啦，咁而且呢佢哋形成咗呢英式嘅中國搖滾風格嘅。咁其中呢，如果你哋係喺嗰段時間都係有聽呢一類型嘅音樂呢，咁我印象中呢有一首歌叫做 The Model 啊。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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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喂，你哋有冇人聽過呢首歌？咁後期咧就係俾阿周啟生咧就翻譯咗做中文歌嘅嚇。咁個歌名亦都係叫 The Model 嘅嚇。咁跟住咧就佢哋好啦，咁其實黃耀明啊，即係原本佢又做咗廣告公司啊，又俾無線 train 出嚟嘅，咁佢冇做啦，係咪？咁但係咧，對於音樂咧，佢一路咧都係好執著噶，因為對音樂嘅要求好高噶。咁佢係識得餘真啦，喂，餘真又係一個即係對工作或者佢因為點講啊因為電台都是他花了大半生的時間在個電台工作，對於傳媒的方面他都是很出色，所以呢他們兩個人走在一起的時候，這個余曾就幫他們就推薦了給寶麗金的公司，當時也都覺得一個是
一個是彈咧叫啊劉以達，一個是黃耀明，所以咧就彈明一派咧其實是啊餘真幫佢哋改嘅。咁啊自此之後咧，即係當啊餘真推薦咗俾佢誒呢個寶麗金啊唱片公司之後咧，咁啊劉以達就負責呢一個作曲啦、編曲同埋演奏啦。即係你見佢成日都係揸個吉他嘅時候啦，咁跟住咧黃耀明咧就啊擔任呢個主唱啊主音啦，係咪？咁佢嘅風格咧就結合咗呢個英倫嘅搖滾啦，即係類似我估係英倫嘅搖滾係咪類似 Beatles 嗰啲咁樣啊？應該唔單止係 Beatles 係六幾年嘅喎嚇，咁我懷疑應該係啊 Boy George 嗰個年代啦，跟住仲有啲迷幻啊 Techno 啊，仲有啲電子音樂 feel 嗰啲咁樣啦，仲有啲。Hard Rock 嗰啲咁樣啦嚇，咁啊1986年咧，佢哋咧呢個達明一派咧已經成立咗啦，咁啊並且咧推出啊首張嘅 EP 啊，呢一個達明一派啦，半年之後咧亦都係推出佢第一張嘅專輯就係《達明一派二》嘅，係啦，咁啊係啦，咁跟住就嗱又講下啦，不如我又講下《石頭記》呢一首歌啦。